嚟到載你哋，當你係12車咪載你哋嘅喺班堂，好似我爸爸咁樣喺最後面，我細佬係病到不得了啊！我媽媽都拉住個氧氣筒都嚟，你明嘛？假如當你咁樣信咧，你知道你嘅地位、你嘅身份、你嘅信仰係邊一個？你係咪以耶穌基督為你生活嘅中心，係你生命嘅中心？你樣樣咧求佢，樣樣同佢傾過、講過、商量過。咩叫祈禱啊？譬如你做乜嘢咧？做一件大事買間屋咧，你同你丈夫啊，或者同你太太商量咪話我中我間屋，飛日唔該你幫我中意我簽名啊？有冇咁啊？唔係啊嘛，你就要問下你所親愛嘅人啱唔啱？係咪？咁所以咧，當我哋做咩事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問同耶穌傾偈商量，好唔好咧？我應唔應該去邊度咧？應唔應該買呢個嘢？買呢間屋咧？去邊度咁啊？做乜嘢啊？我咁樣，你就係以耶穌做你嘅生活嘅中心、生命嘅中心，係一個悔改。從以前人哋睇到你以前戒脾氣嘅，而家話好 mellow 喎，好温柔喎。以前好高傲嘅，而家信咗耶穌嗰時，你好謙卑。以前一定係自己嘅啫，懶死人啦！我乜都人幫㗎，但係咧，你信咗耶穌咧，你會幫助人，會關心人，係咪？探訪人或者點樣嚟到有個愛心嘅表現，呢個叫做悔改。OK， 呢個咧就係 change your mind and a new way， 就係你自己咧同一個唔信嘅一個，你嗰個悔改係咩？出自咧喺呢度先，你嘅思想，因為你嘅心已經歸咗俾神，跟住你嘅思想、你嘅行為、你嘅動作、你嘅言語，就係一個新造嘅人。所以哥林多嗰度講咧，佢話：若有人在基督裏面，就係新造嘅人，舊事過，一切都變成新的了。話記住，咁咧我哋又睇下第4節咧，大家讀一讀。第4節，這約瑟身穿駱駝毛的衣服，腰束皮帶，吃的是蝗蟲野物。那時耶路撒冷和猶太。第4節啫，唔該。第4節。點解聖經要講一講呢個人着啲衫？哇！着衫關我乜事啊？點解嘅？天時熱嘅駱駝。佢都有天時熱嘅喎，係嘛？以前啲先知真係咁着嘅。唔係㗎，係佢好怪啫。多先知係咁着。嗱，係Helen 講咗句先知嘅衣服，呢度就講出，因為咧喺嗰度有講，哇邊個啊？嗰個就係先知，因為有一個人咧。佢係身穿駱駝毛，知道咧呢個係以利亞，係咪？咪聖經唔叫佢呢個應該係應該係用幾下，第一章。OK，列王紀下第1章係喺舊約嘅457頁。咁咧呢度咧就講到457。咁咧呢度講到話呢個亞哈就嚟死啊！咁咧就於是咧又見到佢去問巴力去拜假神，咁咪睇下，咁點知咧使者回來對
第五節就係呢個解第五節啊。使者回來見王，王問他們說：你們為什麼回來呢？使者回答說：有個人逆着我們嚟，對我們講：耶和華如此說。民以責論，神化力西方，起因以色列中沒有神咯，所以你必不下所上的床，必定要死。王問他們說：認作你們來告訴你們這話的是怎樣的人？回答說：他身穿毛衣，腰束皮帶。王說：這必是提比亞人以利亞。嗱，點解呢個王問呢個人嘅裝束？呢啲睇到佢話佢係身穿羊毛，腰束皮帶。所以我哋一睇到呢個屍仔嘅案，佢將呢個又係駱駝毛嘅衣服。OK， 我相信個毛衣咧，你知唔知啊？其實毛衣咧唔係一定係暖，你毛衣咧可以透氣嘅，係咪啊？有啲薄啲啊嘛，好似我哋啲衫咁樣，天熱嘅時候你可以有啲薄嘅衫，係咪？咁啊又係天冷嘅時候咪多啲毛咁啊又暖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哋一日同人嘅裝束，同人嘅衣着，我哋又可以睇到佢係咩 profession。嗱，譬如咁講下你去醫院，着個白袍嘅醫生，咁咧個頸咧又有條咁嘅 stethoscope， 咁你話呢個人係乜嘢人啊？係咪掃垃圾嘅先？係嘛？你一定睇佢係醫務人，或者佢有個名係 doctor 乜乜乜咁啊？係咪？係醫人。咁另一方面咧，你知唔知嗰個人係差人啊？係警察啊？制服咯，又係制服，係嘛？仲有咩人可以講話？你可以知道佢究竟係咩人？牧師着個袍，牧師着個袍，我冇個袍嘅牧師，通常有啲人係咁，有啲人即係羅教授就係先知嘅 uniform。OK， 唔好講話呢。仲有咩 profession 你可以同佢衣着，可以睇到佢護士咯，護士咧，護士咁啊有頂帽。以前我哋咧初畢業咧都有頂帽，而家護士唔興有帽㗎。有制服啊，係有制服咯，白雪嘅。而家咧就着到花碌碌，有啲狗仔啊、貓仔啊咁嘅嘢，都係咁樣。以前咧就係真係着白衣啊、白鞋啊，呢個咩鞋都得。嗰個制服係咪？咁仲有做咩 professional？飛機師。係啦，你去到機場，空姐又係啊，空姐又係啊，你唔好話哇嗰個係咪空姐啊？閪嚟西餐啲廚師72行好多制服，係有代唐表性餐又少。嗱，所以咧，我哋從呢一個聖經咧，我哋可以睇到你嘅衣着，即係話你嘅身份、你嘅工作。係咪？嗱，我哋所以睇聖經咧，慢慢咀嚼嘅時候咧，我哋睇到哇，原來呢一個人佢講話佢身穿駱駝毛衣，佢係個先知，佢係一個代表神説話嘅人，同埋咧，咁咧仲不但止佢話有皮腰束皮帶，個皮喺邊度嚟啊？動物，點解要提出呢個皮？點解？嗱，呢個皮咧，你可以講遇到你係動物，你係要將個羊咩擺喺度咁啊？個動物係咪咁啊？唔係啊嘛，要殺咗隻羊，你先有羊皮或者有嗰個皮帶啊嘛，係咪？所以咧，我哋亦可以睇到話，有個畜生係死咗，而佢先有皮。另一方面咧，可以定義咧，我哋可以隱喻咧睇到，因為有耶穌嘅死，我哋才有我哋嘅生命，基督徒嘅生命，永遠嘅生命。咁咧，我哋就腰束皮帶。所以咧，另一方面，信徒第一個
穿起全副軍裝，第一點係做乜嘢？真理就係出真理嘅大料束腰。嗱，佢通常咧有好多人咧，就算我自己咧，通常咧就話：哇！好緊要啊！佢一講話跟你嘅大耳束腰，好似你哋啲男人梗係有條帶啊，咪條褲就試下啲頭啊，係咪啊？係咪咁講啊？咁咧所以咧，即係話束住上邊下邊，同埋咧係不但止係你哋做裝修啊，有條補嘢嘅時候咧，你係咪要帶一條咁嘅帶啊？啊！你尤其是你個空衣袍啊，嗰人幫你搬運嘅時候咧，佢咪帶一條腰帶。束住個腰就係做咩？點解？點解？冇嘅。一刻我唔興，一刻佢着條褲都甩頭甩頭，我咪話你聽。